呢度有兩套產品。第一套產品咧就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就係全部都係插公乸插嘅一個控制盒，一紮插頭。呢啲遙控咧係遙控嚟嘅，有3件。佢主要目的咧安裝落去咧就係遙控去開中門、2隻中門同埋1隻尾門。但係本身咪有前面個司機位咪有得開晒頭先我所講嘅門，點解仲要使錢去搞呢堆嘢？咩開中門、開尾門呢？嗱，佢嘅特別之處呢，其實真係港澳人士居多啊！港車北上、澳車北上，你每次過關一入個閘口，你係咪又要開中門又要開尾門？係你唔使落車，但係你要按好多次掣啊嘛！呢件產品重點就係呢一個啦 ，All Open。一個掣一按，3隻門開晒，跟住檢查完一按掣，3隻門閂晒。咁仲有冇其他添嘛？仲有同一件事，你亦都可以用手機嚟控制佢開關。嗰個其實真係好次要，成件產品重點就係呢件嘢，一開就開晒，同一閂就閂晒。你就係用咗呢嚿嘢過關就方便好多啦。安裝都好方便啊，一陣間就裝完，因為全部公乸插。好，到第二件產品啦。第二件產品咧，就係呢個側門。今次呢件產品就係講緊呢隻側門，2隻前面嗰對前門應該話2隻前門嘅燈光提示。當你開門嘅時候咧，佢喺側邊就喺呢一度咧，應該係有個位嘅。我呢個位就換咗佢，變成一盞燈，係可以斬燈，都唔單止。你見到嘛？呢度仲有 QR code 各樣啊，因為佢仲可以無線去控制佢變顏色嘅，同埋我最中意嘅，全部無損安裝，全部公乸插。你話咩都好，隨時都可以拆走，唔使驚又話剪爛咗邊啲啊！你安裝你都好有信心啦，裝唔掂咪掉咗佢咯。你唔使驚話剪完條線有冇駁錯啊，完全唔使諗呢啲嘢，冇得錯嘅。嗰個插頭就係插嗰個位㗎啦。咁呢個就會比較麻煩啲安裝，因為你要拆門啊嘛。你拆開隻門穿一輪線，咁就會比較難啲。但係我哋跟住個步驟一步一步去做都唔係問題，因為係無損。好，我哋開始安裝啦。個產品就要裝喺呢度入邊，咁我哋就拆呢嚿嘢啦。首先揭起呢呢度有個軟墊，跟住有粒10號螺絲、10字螺絲批嘅螺絲，暴力向車尾方向掹，暴力，好掹咗啦。為咗大家睇得舒服啲啊，我睇下可唔可以拆起晒佢啊？咁樣大家就睇得舒服啲啦。嗱，拆開晒之後就係呢抽線啦，幾咁簡單。呢一個插入入邊有一個原本嘅取電嘅位，之後你見到仲有2個插頭嘅，都係對接噶啦，非常簡單。繼續對接，冇得錯嘅。之後紮翻好佢，將紮好佢，再裝翻個蓋，真係太快完成啦，幾簡單。推入去，收翻粒螺絲，裝翻佢落去，跟住咧，呢3粒嘢啦，呢2粒嘢咧，我覺得真係冇乜特別需要裝嘅，你可以連喺邊度都得，可以連喺副駕都得。
跟住中間呢粒先最重要，呢粒一撳就開晒㗎啦。咁可能咧黏喺咧軚盤嘅中間，軚盤嘅中間呢啲位置咧，到時你一撳咪可以開晒佢咯。或者你中意黏喺天花頂嗰度都得嘅，不過我覺得都係呢個位係最簡單㗎啦。你亦都可以用嗰個手機 Apps 去做，一陣間我就會影翻個手機 Apps 嗰個操作俾大家睇下。完成。我哋首先試最近我哋嗰隻門，閂門，開門。喺開門期間，突然間想急停，摸下個掣就會停㗎啦。閂門嘅期間亦都係，只要你急停佢就會停㗎，掂一掂佢都停啊。跟住完成個關門啦，跟住我哋一次過關晒啲門先，按對面隻門都關埋啦，車尾門都關埋啦。跟住而家用做最重要嗰一步啦，就係過關嘅時候，想一次過開晒佢。咁就一次過開晒啦，跟住就衝埋去。無論你用手機抑或擺部車度有呢個撳掣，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啊，兵仔過嚟啦，check完啦，跟住 close 所有門啦，一撳，咁啊所有門都閂晒啦。咁啊可以走人啦，幾方便。好，之後我哋就再睇下個手機嗰度嘅操作啦。入設定，跟住入去，connect最近嗰一件產品㗎，係藍牙 connect嘅，跟住入翻個 Apps 度啦，個界面啦，開，跟住就要輸入嗰個碼啦，4個8，幾個8啊？8個8。好，見到啦，開緊門啦，跟住我哋按 All Open 啦。Open 啦，跟住按 All Close。手機都幾穩陣㗎，你見佢有要按住幾多微秒佢先至做嗰個動作㗎。完成就係咁啦，手機係贈送嘅啫，重點係入邊按到嗰個掣咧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